取締性上邊咧，我就覺得難啲啦，因為始終牽涉到人體啊或者動物嘅研究，咁 ethical 上面要需要人去做一個 decision making 嘅，咁所以我認為 AI 只會係一個幫助大家發展緊方法啊，或者做診斷去到協助嘅一個工具，而唔會完全取締得到咯。我覺得背後個 implication ultimately 都係由人去決定咯嚇，因為好多時候咧，我哋都要 base on 翻我哋自己嘅 judgment 去決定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唔正常或者 abnormal 咁樣樣咯。一個 test 背後嘅意義同埋佢個數值嘅一啲imply 緊嘅嘢咧，ultimately 我覺得都係人先可以決定得到。咁呢樣嘢我覺得 AI 係取代唔到。AI 絕對係會幫科學，其實會 advancement 可能喺一啲繁複嘅程序上邊去幫你做一個簡化，或者係可能你 lab 嘅時候又好，或者 diagnostic 嗰邊 AI 會幫你去快速地檢測到啲 biomarkers。而家喺醫院度工作咧，其實每一日都 AI 都會幫緊我哋做好多嘢嘅，譬如好多 X 光上面嘅一啲 abnormalities 咧，佢哋會幫我哋 screen out 到嘅嚇。咁又或者啲 lab 如果啲 result 有唔正常嘅話咧，佢哋都話會提我哋有唔正常嘅。